大家好，我係 Missilly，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下呢一個收到大學嘅 offer 咧，係咪一定代表咧係會入到大學嘅？咁其實咧，如果你講話加拿大嘅大學嘅話咧，通常咧我哋嘅報名嘅時間啦，收到 offer 嘅時間啦，就係咧喺12年班嘅時候咧，由10月啦至到1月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報名嘅時候啦。咁通常由1月開始，甚至係12月開始啦，去到最後尾5月嘅時候咧，陸陸續續咧大學咧都會 send 佢哋嘅 offer 出去噶啦。咁好多學生咧，佢將到收到 offer 咧，就當係一個終點，即係話完噶啦，即係我收到 offer 咧，就代表我係會入呢一間大學噶啦。咁亦都有好多學生咧，認為佢哋咧可能收到 offer 之後，佢哋會交一個 deposit 啦，即係留位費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哦，我交咗留位費咧，就一定係入得到噶啦。但係其實咧，交咗留位費咧，只不過係代表咧你接受呢一個 offer 嘅啫。咁但係呢一個 offer 咧係未生效嘅。個 offer 咧其實咧就叫做 conditional offer 啦。咁一陣間咧都會講下乜嘢叫做 conditional offer 啦。咁但係咧通常由2月即係可能1月、2月啦，去到5月呢一段時間，總之下半年嘅時候咧，收到嘅 offer 咧都只不過係代表住咧呢一個學生咧係進入咗最後尾一個環節。喺呢個大學報名期間係入咗呢個最後尾嘅環節嘅啫。所以咧其實咧真真正正咧攞到嘅 offer 咧唔係一個最後嘅 offer 嚟嘅。當你攞到個 offer 之後咧，你仍然咧都係要滿足晒所有嘅條件啦，完成晒高中畢業啦，先至真真正正入大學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喺加拿大咧，其實大部分北美都係噶啦，唔淨止係加拿大嘅。咁佢哋發出嘅 offer 咧就叫做 conditional offer 啦，即係叫做有條件錄取嘅 offer。咁你話哦，美國有一啲係可能係10月啊、11月、12月開出嘅，即係啲 early offer 啦，咁嗰啲就唔同啦。咁但係如果一般嚟講一啲好 regular 嘅 offer，加拿大就冇 early offer 嘅。咁如果一啲 regular offer 嘅話咧，咁嗰啲咧都係 conditional offer 嚟嘅。咁咩意思咧？就係話咧，只要你喺指定嘅日期入面咧，去完成呢一個高中課程啦，並且達到佢嘅特別嘅要求咧，咁錄取咧先至會正式生效嘅。咁通常佢嘅指定日期咧，如果你話安省嘅話咧，通常咧都係7月中或者7月初咁樣啦。咁但係咧，每一個要求咧，即係佢話所謂嘅達到嘅要求咧，每一間學校啦，每一個大學啦，每一個 program 啦，佢哋都可以好唔同嘅。咁譬如話一啲常見嘅即係 conditional offer 嘅條件有啲乜嘢咧？咁佢有好多種唔同嘅條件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講緊一個總平均分數啦。咁通常譬如話可能係70分啦、80分啦或者90分啦。咁通常就好少見90分嘅，不過就可能70分、75分、80分、85分咁樣啦。咁另外一個條件咧，就可能係一啲指定嘅科目啦，譬如話一啲 prerequisite 啦，就唔可以低過某一個分數嘅。譬如可能話哦，你數學要70分，或者英文要70分，或者數學要80分，chemistry 要80分，即係諸如此類啦。咁第三個咧，有啲學校咧，佢就可能未必話有咁即係 specific 嘅一啲大學嘅收生嘅條件啦。咁佢哋可能咧就會話你畢業就得啦嚇。咁除咗話 OUAC apply 嘅 offer 之外，即係可能係 Ontario apply 嘅 offer 之外咧，咁可能譬如話，如果你係喺其他國家去 apply 翻去加拿大嘅大學啦，或者美國嘅大學，咁譬如話好似 IB 啊咁樣，佢哋都會有相對嘅要求嘅。譬如好似我見過一啲 IB 嘅，可能佢會話總分係你要喺45分之內要攞到幾多分咁樣啦。咁我見過譬如可能45分入面你要攞到38分咁樣啦。咁亦都佢可能會話哦，你英文啊或者數咧一定要最少要攞到 level 4啊或者 level 5啊咁樣。咁如果可能有啲學生佢可能讀一啲 A level 啊，咁佢可能會話你 A level 入面要攞到可能數學要攞到幾多，然後英文會攞到幾多，即係諸如此類嘅。咁通常呢一啲 conditional offer 咧，即係我見啦嚇，我而家做咗10幾年嘅老師啦，或同埋 guidance counselor 同埋副校長啦。咁通常我見到嘅 conditional offer 咧，通常都好 reasonable 嘅。咁譬如話平均分啦，佢通常咧都會比本身個學生而家嘅平均分咧都係低10分啊左右嘅。例如有啲學生佢可能係 high 90s 嘅，咁佢哋可能佢哋個平均分係需要可能85分啊，或者需要80分咁樣啦。咁通常佢哋都唔會話太即係高嘅，即係真係可以 meet 到嘅，OK。咁譬如話如果 prerequisite 嘅話咧，通常都會比較即係話係都係 reasonable 啦。譬如話有啲學生佢可能本身個英文佢嘅分數可能係 Grade 11嘅時候係85分或者80分咁樣啦。咁佢哋最後尾可能 Grade 12個 prerequisite 都可能係70啊或者75分咁樣啦。
咁通常咧，如果你大概想估下佢個 prerequisite 嗰個分數嗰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話，譬如話你而家未收到 conditional offer 啦，或者係你今年唔係 grade 12喺度諗緊下年會攞嘅即係之後嘅 conditional offer 係幾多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睇下呢個 Ontario University Info 嗰個 website 咧，咁佢通常咧都會 match 嘅，可能會低啲啲，即係可能低。Ontario University information 嗰個 website 就可能低少少咁樣啦，咁但係都唔會話差得非常之遠嘅。咁但係好似我話齋啦，個 conditional offer 嗰個條件咧，通常咧都好 reasonable 嘅。基本上只要唔係一啲話特別嘅意外，或者你唔係特登去做呢啲咁嘅事嘅話咧，基本上咧係唔會達唔到嘅。我都好少見到啲學生係達唔到嘅。咁通常咧，我會見到你話，如果真係問我嘅話，如果真係有啲學生可能好 at risk 去達到呢一個嘅話咧，即係啲條件嘅話咧，我通常會見係 prerequisite 達唔到多過係 overall average 嘅，因為好似我話齋啦，通常個 overall average 咧都好 reasonable 啦，咁然後啲學生可能都會 take 一啲即係 elective 咁樣，啲 elective 有可能拉高翻分嗰個平均分啦，咁通常都係即係如果有啲學生佢真係話好擔心話自己即係 meet 唔到呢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要求咧，咁通常都係喺 prerequisite 嗰度死多過喺 overall average 嗰度死嘅，係啦。咁你話如果真係達唔到嗰個要求，咁點算啊？咁如果你真係差好多嘅，譬如話可能個 offer 話你要平均分要80，但係你其實真係得70分嘅啫，你可能爭成10分嘅平均分喎，唔係話10分嘅總分喎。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大學咧係有機會去取消佢哋個 offer 嘅，即係話我俾你個 conditional offer 你達唔到，所以我而家取消我嘅錄取嘅即係錄取你嘅嘢啦咁樣。咁亦都咧有可能咧，大學會要求你重新申請啦。咁有啲可能寬鬆啲嘅大學咧，佢就會叫你去 defer，即係可能叫你遲一年先入學，然後用呢一年去補翻你嘅不足咁樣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大學都可能有唔同嘅反應嘅。咁通常越即係嗰啲手緊嘅大學，即係嗰啲比較爭得勁啲嘅大學咧，就會越容易偏向嗰個取消呢一個 offer 嗰邊嘅，咁越寬鬆嘅大學咧，通常就會偏向即係話叫你去可能 defer 1年或者 defer 半年，跟住你遲少少先入學咁樣啦。咁如果你話真係爭啲啲咁樣啦，譬如話你 offer 係話要你個平均分要85分，然後你最後尾係實際係得84.5咁樣，爭0.5分咁樣啦。咁好多學生就會問話會唔會通融啊咁樣？咁其實都有可能嘅，咁但係唔可以假設話一定會啦，因為通常你知啦，即係而家所有嘢都係電腦噶嘛，咁佢未必係一定真係有個人手喺度坐喺度望啦吓。咁如果你85%，咁睇下佢個電腦個 algorithm 係 set 啲乜嘢啦。如果佢 set 到係一個小數位嘅，咁然後 set 84.5，佢真係搣唔到個85嘅。咁可能佢話如果係冇小數位，即係計夠個位數嘅，咁由84.5就會變成即係45入個升咗上去85啦。咁所以好難講嘅，所以每一個 program 啦，每一個大學嘅做法咧，都即係尤其是呢啲差啲啲嗰啲咧，都會唔一樣嘅。咁另外一個即係話達唔到嘅要求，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即係通常都係喺 prerequisite 到死嘅。咁譬如一啲指定科目嗰啲失手，譬如話可能有好多譬如大學校嗰啲 engineering 啦，佢哋可能要chemistry 啦、數學啦同埋 physics 都要最少有80分嘅。咁我都見過，即係可能啲學生實際只係得78分，可能爭2%，佢唔係平均翻爭2%，佢係嗰個科目爭2%咁樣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算佢嗰個總數嘅平均分，即係 overall average 係足夠咧，都仍然咧可能會失去呢一個錄取嘅資格嘅。咁你問我話有冇學生試過？咁梗係有㗎啦，我10幾年嘅教書嘅經驗，咁總會有嘅。我仲記得咧，我啱啱出嚟教書嘅時候咧，咁我有個學生啦，佢就收到Queen's 嘅 engineering 嘅 offer 啦。咁佢最後尾係爭平均分嘅。然後點解咧？因為佢第一個學期啦，咁佢就讀咗3個 prerequisite，2個 prerequisite 啦，跟住然後到第2個學期佢就讀3個 prerequisite 啦，咁就係 calculus 英文同埋 chemistry 咁樣啦，咁到佢攞咗個 offer 之後咧，佢由 midterm 開始基本上都冇乜點讀書嘅，咁然後之後咧去到真係我已經提咗佢好多次，由4月即係 midterm 嘅時候我就話你唔讀書嘅話咧，你就可能會 lose 到你個 conditional offer， 你唔讀書嘅話就會 lose 你個 conditional offer， 我講到我自己都覺得自己沉氣啦，係啦，咁然後咧最後尾咧佢係真係
係爭呢個平均分，就係好似爭2分咁樣啦。咁最後尾個學生咧係要嚟求分嘅，OK，咁佢就求我去俾2%俾佢，咁佢個平均分就會夠咁樣啦。咁我嗰陣時真係心諗我就係、即係我都提咗你咁多次，提咗你2個月啦，我自己都覺得自己我沉氣啦，係咪？咁然後我就會覺得啊，點解我一定要即係俾個分你？咁佢求分我又覺得好似即係點教我哋俾你咁樣啦。咁由最後尾原來佢都有去同我一個即係佢嘅 calculus 老師，即係我一個好嘅朋友咁樣。咁佢都有去過 calculus 老師嗰度求分嘅。咁佢同樣啦，都係求2分咁樣。咁佢唔係要2分喺 calculus，2分喺我度，係總數要2分。佢只不過係搏下究竟邊個會俾嗰2分佢啦。咁最後尾我就同個 calculus 老師就喺度傾啦，就話啊，算啦，一人1分，搞掂佢啦，咁樣就等佢可以順利去到呢個 Queen's Engineering 嘅。咁但係即係好似我阿媽成日講，我俾係人情，唔俾係道理嘅。咁我仍然都可以唔俾嘅，咁但係最後尾我都係俾咗嗰1分，然後 calculus 老師俾咗另外一分咯。咁由另外我都試過有一次咧，係有一個學生啦，咁又係 engineering，咁佢就入 Waterloo Engineering 啦，咁然後佢chemistry 本身都好高分嘅，本身係即係可能即係90幾分咁樣啦。咁但係咧最後尾佢即係到 midterm 之後，基本上都冇乜點讀書啦。跟住然後考試嘅時候就更加係冇讀書咁滯啦。咁我記得佢考完試之後，佢就同我講，佢話啊 Miss Lily，我真係好擔心我 chemistry，即係我係教佢 chemistry 嗰個啦嚇。佢話真係覺得我 chemistry 可能會唔夠分咧咁樣。我話你個 offer 係80分，你平時係講緊係90分嘅學生，你點會 meet 唔到？跟住佢就話我真係同你講，我講真嘅咁樣，我真係可能會 meet 唔到個 chemistry 嘅 offer 啦。最後尾咧，我真係計下咧，佢真係掹車邊咁樣81、82，我唔記得咗佢 exactly 嘅分啦。總之係 low 80s 咁樣咧，就係掹車邊咁樣過。如果佢真係差少少嘅話咧，咁佢嗰個 chemistry 咧係真係變咗做唔夠分噶啦。咁當然啦，好似我話齋，通常啲 offer 都係好 reasonable 嘅。咁如果我見親嗰啲即係呢啲差啲 meet 唔到 conditional offer 啊，或者係最後尾真係 meet 唔到 conditional offer 嗰啲咧，通常都係一啲攞到 offer 之後唔讀書嗰啲學生咧，就最容易 meet 唔到呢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所以如果你係學生，即係而家你係 grade 12學生，而家係6月嚇，2026年嘅6月，你真係千祈唔好唔讀書，唔該你考好個考試去。如果唔係，你真係有可能咧係 meet 唔到呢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咁好啦，然後你就會話啊，咁大學係咪真係會查㗎？咁個答案係會嘅。咁好似我之前話齋啦，佢通常7月頭至到7月中，大概咧佢嘅時候咧，啲大學咧就會收到啲 high school send 去嘅成績啦。咁唔係個 high school 直接 send 去嘅，除非你係話一啲私校啦。如果唔係嘅話，通常都係一啲 school board，佢將可能成個 school board，譬如 TDSB 咁樣，成個 school board 一齊 send 去大學嘅。咁所以點解我會話可能係7月中先會睇咧？咁通常啲school board 咧有，譬如特別係嗰啲有 IB 或者有 AP 嗰啲 school board 咧，佢通常都會等到咧個 IB 成績同埋 AP 成績出咗之後咧，佢先至會集中即係集體咁樣 send 去OUAC， 然後 OUAC send 去大學嘅。咁所以變咗咧，通常佢哋都會等啦。咁譬如話，如果係一啲冇 IB 冇 AP 或者冇一啲咁樣嘅特別嘅課程嘅 school board 咧，咁佢哋就可能會早啲 send 去啦。咁所以 depends on 你嗰個 school board 入面，可能係7月幾，即係有啲7月初，有啲7月中啦。我有陣時咧有啲即係家長咧，佢哋係直情係知道個 school board 係幾時 send 過去，可能佢記得個日子多過係我記得個日子嘅。咁所以咧，通常都係呢一個 range 啦。咁當 send 咗過去之後咧，咁大學咧通常就會再次去核對所謂嘅條件係咪真係可以達到啦。譬如話平均分啦、指定嘅科目啦，究竟嗰個學生係咪真係合乎呢個畢業嘅資格啦？咁如果唔合乎條件嘅話咧，咁學校咧係有權去撤回呢一個錄取嘅。咁如果你而家發現自己係達唔到嗰個要求啦，咁你可以採取一啲乜嘢補救嘅措施咧？嗱，我而家先講咗就係話你而家已經知道自己達唔到要求啦。咁如果你知道自己達唔到要求咧，第一件事咧就係去聯絡呢個 admissions office 咧，去主動去講明個情況嘅。咁通常咧，
depends on 間學校啦。通常咧你都可以講下，譬如話延期啦，即係未必係7月中或者係7月初，即係話我可唔可以去到9月先至去達到呢個標準咁樣啦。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你就會多咗啲時間可以 take summer school 啦。咁我曾經咧都教過好幾年嘅 summer school 嘅，係教呢個 Grade 12 Data Management 同埋之前都有教過 Grade 12 Chem，有教過 Grade 12 Calculus 咁樣啦。我每一次咧入去一個 summer school 係教 Grade 12嘅話咧，我都會問咧話有冇啲學生咧係即係因為 conditional offer 唔得，然後佢要 meet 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因為我唔想佢去到 summer school 嘅時候都 meet 唔到個 conditional offer 啊，所以我就一定會問清楚先。咁通常咧一班入面都可能有成4-5個學生係讀緊個 summer school 就係為咗去 meet 個 conditional offer 咁樣啦。咁然後另外一個咧就係 retake 啦，咁有啲學生可能喺 online 嘅即係一啲私校啦，去 retake 晒成個 course 然後去攞一個新嘅分數攞去 admission office 啦。咁同樣道理啦，即係如果你已經知道達唔到要求，你已經去到7月嘅時候，咁然後即係當然個就係你嘅即係命運就係掌握喺 admission office 嘅手中啦，即係話佢哋話 OK 定係唔 OK 啦。咁有陣時佢哋亦都會話叫去一個學生去 defer， 可能 defer 一個 semester， 咁然後個學生可能就會翻去自己嘅 high school 入面，然後再去讀翻一啲即係佢哋唔符合資格嘅課程咁樣啦。咁呢一個都可能係一個方案嚟嘅。咁有啲學生就可能直情完完全全都唔會再去 deal with 佢哋本身嗰個 admission office， 佢哋可能就由 AIS 去 apply 其他嘅學校啦，即係佢哋用即係覺得自己係 meet 到其他學校嘅條件，就會用 AIS，which 我之前喺之前嗰條片講過啦，就係再去 apply 其他學校嘅。咁所以咧就說話你個 conditional offer 真係達唔到都好啦，都唔代表你係會失去咗呢個入讀呢個學校嘅機會嘅。咁如果你話我而家係即係譬如話而家6月咁樣啦，我只不過覺得自己可能達唔到要求，即係我未必話係完完全全係即係真真正正係達唔到個要求，我只不過覺得可能。咁喺呢件事情喺上面就做乜嘢咧？咁你可以去求分嘅，OK，即係好似我嗰個學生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爭好遠嘅，就未必係求分就可以解決到嘅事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睇翻你自己嘅 offer 嗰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 letter 啦，然後去睇下佢個 requirement 係乜嘢。嗱，就算我而家都好啦，即係可能我而家翻工咧，我見到啲 grade 12咧，我問佢哋嘅 condition，佢哋有陣時都唔記得嘅，所以一定要對你自己嘅 condition 一定要好清楚啦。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可能達唔到個要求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盡早咧去同 guidance counselor 去討論啦，或者係可以考慮下 take 一個 online 嘅 retake 嘅 course 啊，又或者係如果個 admission 你亦都可以打俾 admission office 同樣嘅道理啦。如果佢覺得 OK 嘅，咁你亦都可以即係 take 個 summer school 都可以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係俾咗一啲即係資訊係關於 offer 嘅俾大家啦。咁但係所以咧，而家就係話俾大家聽，就係話就算你收到 offer 咧嚇，我成日都同啲 grade 12咁樣講噶啦。你收到 offer 咧都唔代表已經係成功入學嘅。你收到 offer 咧，只不過你將一個即係 apply 大學嘅一個 journey 咧，你只不過係跑完咗呢一個99%啦。咁你剩低嗰1% 就係你要去順利完成個高中課程啦，你要滿足個 conditional offer 嘅要求啦。咁所以如果你而家係 grade 12嘅，咁我知道我大部分嘅觀眾都可能係家長比較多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係 grade 12嘅話咧，而家係6月頭，唔該大家捱多幾個禮拜，即係唔好再即係唔好唔讀書，係啦。咁咧通常咧你只要肯努力嘅話咧，個 conditional offer 通常都係 reasonable 嘅。咁如果你真係覺得你真係有可能唔中嘅話咧，咁都有補救嘅方法嘅。即係我頭先都講咗即係一堆㗎啦嚇。咁你亦都可以同自己嘅 guidance counselor 咧去討論嘅。咁今日咧就多謝大家收睇啦。係咁多啦，希望大家幫忙 like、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